咁醫療保險同危疾保險究竟有咩唔同咧？係咪是但買一樣就得㗎啦？其實兩樣係一啲唔同嘅保險產品嚟嘅，唔可以是但揀一樣嘅。首先，我哋先要了解到相關保險產品嘅一啲特性，佢嘅保障嘅範圍，同埋你自己嘅需要去揀一啲適合嘅自己嘅產品。好似醫療同埋危疾咁樣啦，其實醫療產品咧係保障。醫療保險產品係保障你喺意外又或者係患病時候嘅住院開支，通常咧佢賠償方式咧都係以實報實銷形式嘅。咁而危疾嘅產品就係當受保人佢哋喺患上保單指定嘅一啲嘅嚴重疾病嘅時候咧，提供一筆過嘅現金賠償，受保人咧可以決定呢啲錢咧係點樣用嘅，用嚟醫病啊，又或者係支付日常嘅生活開支。大家應該因應翻自己嘅需要同埋自己嘅負擔能力，去靈活去配搭呢兩種嘅保險產品。嗱，咁喺買保險之前咧，大家都好想知道究竟份保單係包啲咩嘅咧？嗱 Kathleen， 我想問下啦，咁其實危疾保險同醫療保險佢哋嘅保障嘅範圍分別又係點嘅咧？或者我講講兩種產品相關嘅資料啦。咁醫療保險咧最常見咧就會包括咗住院保障啦，一啲門診嘅保障同埋住院現金嘅。住院保障咧就係包括咗你係因為意外又或者患病嘅時候入院相關嘅開支，包括你嘅房費啦、醫生費、巡房費啦、膳食費啦、手術費等等嘅。門診保障咧就係譬如你去睇普通科醫生嘅一啲嘅醫生收費啊、藥費啊，甚或者有啲保障咧其實係包括埋中醫門診、鐵打，又或者物理治療，甚至係專科醫生嘅保障收費都會包埋嘅。呢啲咧都係以實報實銷嘅形式去作出賠償。咁至於住院現金方面咧，就會視乎翻受保人住院嘅日數，提供按照每一日提供一個特定嘅金額作為賠償。咁受保人咧係可以用呢啲金額咧去補償翻佢喺工作上面因為住院而喪失嘅一啲收入嘅。醫療保險咧係唔限於你係因為疾病又或者係因為意外所以入院所招致嘅一啲嘅使費嘅。咁危疾方面咧，其實主要就係包括翻喺保單上面指定嘅一啲嚴重疾病嘅。當受保人咧一患上呢啲疾病，譬如話常見嘅係一啲受保嘅範圍，包括係癌症啦、心臟病啦、中風啦等等咧。咁保險公司就會作出一筆過嘅賠償嘅。咁大家要留意翻自己喺嗰份保險裏邊咧，所涵蓋嘅一啲嘅受保嘅嚴重疾病係包括啲乜嘢嘢，咁去作出翻保障嘅。嗱，我想問下咧，其實你啱啱都提到啦，即係危疾保險咧就係一筆過嘅賠償啦，而醫療保險咧就係實報實銷，兩者都好唔同喎。但係 Clement， 我見到市面上咧都有啲嘅危疾保險咧係會賠幾次嘅，市面上係咪有呢啲嘅保單嘅咧？係啊，其實有部分嘅嘅保障咧，或者個危疾嘅保單咧，其實已經有涵蓋咗一啲叫做多次嘅保障嘅一啲coverage 㗎啦。咁其實個用途好簡單嘅，就係當一啲危疾如果係復發咗，又或者個投保人係患第二種嘅危疾嘅時候咧，佢係要根據住個保單嘅條例咧，係可以再賠多一次俾個投保人嘅。而個賠償嘅額度同埋賠償嘅次數咧，係會根據住個保單條款嚟釐定嘅。Clement， 我聽過咧有啲危疾保單咧係會有分紅喎，咁同埋有啲延伸保障添㗎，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呢啲係咩嚟嘅咧？喺危疾保障入邊有兩款嘅，一本我哋叫做比較簡單咁叫做定期嘅危疾啦，另外一種叫做終身嘅危疾。咁喺個定期嘅危疾方面咧，多數係唔會有一啲叫做 saving 或者一啲叫儲蓄嘅成分喺入邊嘅。咁多數嘅年期可能係1年啦、5年啦、10年啦，或者15年不等嘅。咁個保障就喺個期入邊咧，我哋就會保障個投保人啦。而當個期限完咗嘅時候咧，咁個保障就完結咗㗎啦。另外一種咧就叫做終身嘅危疾。咁呢個終身嘅危疾咧，多數我哋係會有儲蓄嘅成分嘅，有分紅啦，同埋有啲固定嘅一啲guarantee 咗嘅儲蓄成分喺入邊嘅。咁而呢一種保單咧，如果同一個保額嘅話咧，多數終身嘅危疾咧係會比定期嘅危疾係會貴啲嘅，因為終身嘅危疾係有一個儲蓄成分咧，咁所以我哋多數會收嘅保費咧係會比定期嘅危疾會貴少少嘅。而頭先 Maggie 你講到個延伸保障咧，其實亦都係一個相對地一啲比較可能前期少少嘅危疾咧，我哋希望亦都可以保障到我哋嘅投保人嘅。咁一啲比較多嘅一啲病，例如我哋嘅原位癌啦，又或者一啲叫做癌前嘅突變啦，咁呢啲都係一啲我哋會比較常會cover 嘅一啲比較延伸嘅危疾嚟嘅。咁多數嘅保額係會係原本嘅保額嘅20至30% 啦。咁希望可以早啲嘅喺個病比較仲係早期嘅時候咧，已經可以俾到啲保障俾我哋嘅投保人啦。